Hello，大家好啊！咁翻嚟同大家做個復盤同市場預測啦。唔好意思啊，好遲先出片，真係好忙，忙到黐肺。之後星期六晚打咗2個鐘波咁都好攰，所以就係咯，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喺呢排仲要去睇揾租盤又成，所以真係好鬼死多嘢搞。anyways，就咁睇落咧，咁就其實咧，你呢個NQ 咧，你睇翻個 monthly 咧，你睇下呢支針啦，係啦。咁 ES 其實都一樣噶啦，都係一支咁嘅針，但係 ES 當然就冇咁靚啦。但係你喺 NQ 就睇下靚好多。如果大家買升嘅話咧，就睇 NQ 就當然係強勢好多啦。咁就見到其實係 hit 到啲 important level 嘅，係啊，hit 到啲 important level 嘅，即係呢啲咁嘅。定定底底係啦，咁之後咧，咁佢就如是者有反應啦。咁同埋咧，其實佢 ES 咧，佢停嘅位係好 interesting 嘅。咁你睇下 monthly 嘅位停啊呢個，佢剔out咗呢度嘅。咁呢個係乜嘢咧？你見9成9嘅足都有上影線下影線啊，呢支冇下影線嘅，所以佢就係補翻緊個下影線出嚟。係啦，補翻下影線出嚟，咁就去到呢個位啦。咁你都睇，其實唔一定補下影線嘅。咁你如果佢唔係嘅話，咁呢個係一個monthly 圖嘅 FEG 嚟嘅，係嘛？咁就係呢個 concept 咯。咁佢補咗咧 monthly 圖 FEG 息打翻上去啦，就係嗰個去咗 internal liquidity 即係 internal liquidity 即係 FEG 啦。之後就去翻 external liquidity 啦，咁就好大機會其實係破頂嘅，係啦。咁你話係咪即刻破頂？梗係唔會係啦，係咪先？太大機率咁個班一齊破頂嘅。咁睇 monthly chart 啦，咁其實而家佢無論 ES 同 NQ 啊，咁我不如去翻 NQ 咯，我習慣講 NQ，唔好意思啊。ES 同 NQ 咧，其實係 form 緊一個 candle one 嘅 pattern 嘅，呢個就 candle zero 啦。我先傾之為呢個 candle zero 先啦。candle zero 就係個 pivot point，我稱之為隻底啊。咁而家 form candle one 嘅，咁就 candle one 嘅 expectation 咧，佢就係會咁樣 form 啦。係啦 ，candle 佢可以係咁高，又可以再高啲，得唔知啦。咁之後咧就會變咗做你幻想呢個係呢個係1啦，唔好幻咗其實係啦，你即係有機會係變成咁啦。呢個係 candle two 啦，咁之後仲有機會係去到 candle three 嘅，係啦。通常係會有3個 candle pattern 嘅咁嘅形成啊。如果夾埋啲 MXM 嘅 model咧，candle three 係會飛得好最快最高去到目的地嘅，咁應該係咁樣嘅。如果要我即係以一個估嘅話，但係呢個 monthly chart 嚟嘅，你話佢係咪哇3個月後先至去到破頂咧？我話唔會知啦，可能佢即係2個月後已經破咗頂啦。咁 candle three 咧就去到咁啦，咁唔知啦，唔知個速度去到點啦。咁就要睇下個尾嘅，即係啦5月尾係諗住點行啦。咁個尾會行個位，如果你睇翻個咁樣嘅嘢嘅話，其實冇乜嘢可以擋到佢嘅啦，咁就係佢擋個位最多就係呢個位啦，有機會擋到啦。如果以個 monthly chart 嚟講，係咪呢個位啦，擋到啦？係啊，呢個位擋到啦。哎呀，唔好意思啊，呢個位擋到啦，同呢個位有機會擋到嘅。係啦，即係咁咧，總之係啦，order block 咧嘅皮，咁我度 block 擋一擋啊，係呢啲比較 sensitive 位去擋啦。係啊，咁如果 monthly 咁睇就係咁睇咯，咁就 monthly 起碼你會補翻呢皮先咯，補翻呢個 monthly FEG 先啦，係咪？你唔會理由補都唔補翻，補翻嘅時候我諗住佢起碼都打到呢度一半啦，係啦，呢度一半嘅 order block 啦。咁如果 monthly 嘅 time frame target 係呢個位啦。係啦，咁嘅意思啦。咁但係我哋唔會睇 monthly 頭打噶嘛。咁咪下個禮拜點咧？咁就係睇翻 weekly 圖啊。咁 weekly 圖你都睇下佢呢個都收穿咗啦。係啦，咁就係 bullish 咗，收穿咗之前個order block 啦 ，weekly order block 啦，呢度收穿埋呢啲 order block，其實就真係好 bullish 噶啦，冇其他位，因為佢你睇翻個 liquidity sweep 啦。hit 到個 important key level 啦，就呢條啦，係咪？咁之後再 change，即係 break of structure 啦，呢度啦，係啦 break of structure 呢度啦。咁就其實就係咁噶啦，冇乜嘢可以講噶啦。即係你大家都見我嗰3幅屁就係
liquidity sweep hit 到 important level break of structure 咁就係轉勢㗎啦，咁就係咁嘅意思啦。咁而家我就睇翻 bullish 㗎啦，因為喺 at least 佢出呢度為止我都未睇 bullish 嘅，但係我出呢個咧candle 咧就係一定 bullish 㗎。我之前都係繼續 bullish 買上去，只不過我喺呢附近食咗嘅，即係之前嘅宵夜呢附近食咗嘅。係啊，支付人食咗嘅，但係佢而家因為我唔知佢喺呢個 area 會做啲乜嘢啦，咁而家佢呢啲 area 俾咗個信號，其實係 close above 嘅，咁就可以對我自己嚟講，我就可以繼續 long 到，希望可以 long 到天荒地老啦，係咪？咁唔知點解有嘅啲合理嘅，有啲人喺呢啲位，我覺得0.618買跌啊嘛，咁咪跌咗俾你咯呢度，你啲咪跌咗俾你咯，係咪？係啦，有啲人又睇呢啲咩通道啊，頂住啊咁嗰啲。ES 係通道頂住，但係你睇 NQ 通道過咗10世啦，係咪？呢啲通道過咗10世，啲劈巴仲未過咗10世，係咪？咁你去翻 ES 嘅話，佢係頂住嘅，但係咦唔係喎？係咯，咁啱啱呢個禮拜支巴咪搞掂啊！呢個禮拜啲今日啊，上個星期五嗰啲巴咪穿咗咯，係咪？你呢個唔 sure 嘅話，咁最後嗰啲人咪穿咗咯，咁穿晒啦。咁我諗唔到理由去 short 啊，係啊，即係我無論咩流派都好，你都冇理由拉住個0.618就去勾 short 佢啊，係咪？你點即係黐線嘅咩？你呢一日 short 就話合理啫。係咪先？呢日 short 你如果係咩通道頂住啊，是但啦先係啦。但係啦，通道頂住係咪？咁之後你呢度啊上唔到係嘛？你呢度啊當個 order block 頂住，之後又有0.618呢度啊頂住，咁咪係啦。你星期四 short 合理，你冇理由星期五 short 黐下線啊！真係我覺得係呢件事。sorry 唔好意思啊，有啲。係啦，咁我睇唔到點解 short 嘅理由，可能人哋解釋到啊，我就解釋唔到。anyways，係啦，咁就係咁啦，係咯，因為你冇 confirmation，你唔會亂 short 噶嘛，你掛盤點會掛呢啲位 short？大佬咁大嘅 time frame，你係都等佢 H1 或者 H4 有啲 break of structure 俾你先做啊，咁大佬你睇下 H4 又冇反應啊？呢啲盤前你唔好同我講啦，嘥氣啊！呢啲唔知咩嚟嘅，呢個2點，呢個星期四嘅2點，就係星期四嗰個懟咗落去咯。咁啊星期四都星期五都冇一嘢懟晒落去，我都諗唔到你又 short，真係神奇啊！anyway 細咯，咁啊 short 唔到啦，咁就係咯，都係 bullish 啦。咁部署你咪希望佢嗱，因為佢其實行緊個days of a week 咧，就行咗consolidation midweek reversal， 我有冇教過？好似有教過，係咪出咗？好似係出咗，係啦。midweek reversal 星期三啊嘛，咁如果係咪咁犀利，教完即刻出咧？真係我唔知啦。呢個 consolidation 啊，midweek reversal 咯，係啦，星期三。一陣大家睇翻個片係咪有教過啦？咁你個 weekly profile 就係咁啦 consolidation midweek reversal 就係呢個 exactly 呢個 profile，咁就懟咗上去。星期四就回多少，即係星期四就回多少少啦。臨收市前之後就先至星期五又繼續大懟上去啦。因為星期四呢下懟得太深，因為太快啊，所以點都要回一回啊，要揾位俾佢回一回先再有力繼續上。which 佢做咗呢樣嘢啦，咁佢回咗喺邊度咧？都係回咗喺個 H1 嘅 FEG 度啊嘛，超級 bullish 啦 ！H1 FEG 你根本冇 hit 到呢個頂，即我係好想佢冇落到呢啲 area 嘅，唔好等有呢啲 area 去幫我頂住，因為落到呢啲 area 佢就唔夠 strong 啊，咁都係即都會有機會升，但係佢回唔到下邊，又回唔到呢度咧，就即刻俾咗個 break of structure 嚟呢啲位咧，係啦，咁就係代表佢真係超 bullish 噶啦，係真係超靚噶啦，同埋你睇唔睇到呢個？呢啲一堆針個中間 FEG 中間位幾靚，係咪？都唔會穿嘅，全部掂到呢附近位有反應嘅，即係咯，就係咁意思咯，係嘛？呢個係啦，咁就繼續去 target 就我諗嗱，最近 liquidity 喺呢度啦，最 likely liquidity 喺呢度啦，sorry
最 like liquidity 呢度啦，先睇住呢兩格先啦，係咪先兩格？因為其實你可以係咪可以即係再咁快打到上去咧？就未必咁快，因為你睇呢度有一劈咁嘅嘢都擋住下嘅，係啊，即係咪呢個咁順暢可以上到去咧？就未必嘅，因為呢度下邊一劈嘢，其實呢座係呢座 consolidation 嚟㗎嘛，呢座 consolidation 或者係都要俾啲力氣先打得穿嘅，係啊，唔係一個一時三刻就打穿嘅嘢。咁但係如果你要睇嘅話，其實都好大機會，好多機會去做呢件事嘅，因為係啊，機會呢個發生機率係有嘅。咁但係係咪即日發生咧就唔會啦，係啦，咁就去咁做啦。咁同埋你如果你要去升嘅話，最好星期一係玩個 typical H4 啦，睇一 H4 啦。你最起如果可以呢度有一個 H4 嘅 FVG， 之後呢就又係啲 order block 嘅嘢，4個 order block。咁又或者係呢啲，佢如果好 bullish 嘅，其實去到呢啲位咧 ，H4 呢啲 FVG 係上到去㗎啦，係啊，同埋呢度有啲 H1 嘅 FVG 啦。其實好多呢劈重疊位就係個 likely 好 hit 到嘅嘢啦。咁知道呢度有一個形成咗個 order block 喺呢個頂呢度 order block H1 嘅 order block 嚟嘅。咁我先攞走呢個 H1 因為最快起到呢個 order block 嘅。如果好 bullish 嗰隻掂到呢一個頂 order block 嘅頂咁啱佢係掂到 H4 嘅 FVG 中心位，又係 H1 嘅 FVG 嘅嘅開始位，咁就 take out 咗呢個 swing low liquidity， 咁就係一個最靚嘅 set up 啊！如果可以見到嘅話就，哇真係抱住佢啦，係啦。咁因為如果呢度呢個 area 有機會出 low of the week 咧，就會打上去嘅，一路懟上去㗎啦。咁你幻想下個 RR 係，我就算咁先啦，我眯埋眼 set 個，咁我呢個 RR liquidity 第一格都有4點幾啦，之後呢度就6點幾嗱，純粹教學㗎咋，唔係叫你做咁樣做呢件事啊，純粹教學係啦，講清楚。好就NQ 喺呢度啦，咁就呢度睇過先 OK，NQ 喺呢度啦，咁之後ES 咯，同差唔多咯，咁其實 ES 應該係慢過 NQ 上㗎啦，咁如果買上嘅話，跟住 NQ 會比較好啲咯，咁我就唔做個 ES 嘅 forecast 啦，咁就。玩黃金先係啦，黃金咧都有啲錯位嘅係啦，咁我係正跌咗落嚟，我係偏向 short 嘅，因為呢度出唔到 short 哇，真係超靚。我睇嘅位就係呢撇位嘅，去到呢撇咩嚟嘅咧，我都唔記得咗啦，係咪 daily 啊？係啦 ，daily 嘅 FVG 中間位。我係等我回調到呢啲位，之後掂到呢啲前底啊，掂到呢啲前底呢劈嘢，想睇啲掂到呢啲前劈邊一劈嘢有反應，因為呢一劈咁嘅嘢咧，我好難知邊有反應。咁我通常嘅習慣咧就唔會攞最近嘅，就 which is 呢個啦，呢個我唔會攞啦，係啦。咁我通常咧就會攞第二或者第三個嘅。第三個你會見到有即係做個 reference point 咧，去做個 key point of interest 係最好嘅。咁我係純粹係咁樣做嘅。如果見一劈嘢咁，我個經驗就係咁啦。點解我解釋唔到啦？解釋到嘅，解釋到嘅。我遲啲先解釋啦。係啦，咁就頭先掂咗，好似掂咗呢個。頭先我講即係第二同第三，其實第二同第三都係呢兩個嘅啫嘛。係啦，咁就起到呢啲位啦。咁咁啱第二、第三嗰啲位又係 daily 嘅 FVG 呢啲位啦，中間位啦，咁就會有反應咯。咁如是者，咁就喺咩時候有反應？咁啊係呢啲pre New York 嘅時候出咗加勒波啊嘛。咁你睇下，其實你有機會呢度死嘅，因為15分鐘加勒波，你覺得呢度係懟咗 liquidity？屋企係懟咗呢扎 liquidity啦，之後出咗個 big of structure 嘅，但係
佢形成嘅時候其實唔係咁靚嘅，因為佢冇 FVG 出嚟嘅。最好呢啲 Big Sur 係有 FVG，但係呢個冇嘅，細到都睇唔到嘅。係啊，咁同埋呢個係5點幾啦。5點幾嗰個假突破，我覺得唔係一個靚嘅適合時候做假突破啦。咁你睇呢個假突破幾時出現？呢個係7點幾。7點幾8點鐘假突破，呢個係一個即係頭先話即係之前啲 session 㗎啦，係 delay 㗎嘛，delay protraction 就係 delay 假突破啊嘛。咁係即前後即係過咗倫敦先至發生嘅嘢啦，係啦。咁呢個係。即係都仲係會偏倫敦嘅，即係5點幾。其實5點幾都算係倫敦尾㗎啦。倫敦尾嘅嗰個係我覺得唔算係假突破啊，係啊。所以 that's why 係呢啲位開始，即係7點幾或者8點嗰啲時候開始係最好㗎啦。咁就係呢度假突破啦。咁呢度 big of structure 啦。咁就你都見到其實係冇 FVG 喺呢個 time frame，我見唔到任何 FVG 嘅。係啦，唯一見到嘅咧都係一個 inversion 嘅啫。咁你話哇，之前呢度都係 inversion，係啲 inversion。咁所以咪時間嘅重要性咯。佢呢度俾晒反應嚟㗎，啲 inversion 呢度跌咗落嚟啦，俾晒反應嚟㗎，係咪？佢冇話唔俾啊，只不過時間未到，個盤就唔行啫嘛。所以時間有幾重要，所以睇到就係無論係假突破嘅時候，或者你做嘅時候，都係一個重要嘅時間做。即係呢個係10點幾啊嘛，係啦，10點幾都係AM session 啊。出回調之後對落去嘛，咁就係咯。咁我係好開心佢呢度係跌翻落嚟嘅，因為我見到佢呢個升呢撇升咧，只不過係佢未到位冇理由升㗎。咁我哋個位係乜嘢？咁係都係呢啲位嘅。你唔跌到去呢啲位，其實唔使諗啊。係啊，呢撇嘢係一個可以 hold 到嘅位。咁而佢喺呢度停咗彈上去，你點都睇佢 create 咗 liquidity 啊？點解啊？你呢度都完全都未破，咁無啦啦點會做個咁嘅嘢？啲90%嘅 engineer liquidity 懟埋落去啦，呢邊就 liquidity 啦，呢度有 liquidity 啊，去做呢件事啦，係啦。咁去到啲咩位停啦？你咪睇等撞到呢啲呢 pat 咁嘅 area 個位，睇下有冇反應咯，係咪？有反應咪做咯，冇反應咪唔做咯，係啦。咁就係我本人係想佢咁樣嘅，咁嘅。睇可唔可以咁啦，係啦，我希望佢行啲類型嘅類似嘅 pattern 啦，係啊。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可以做落又得，呢 pack range 做落又得。如果時間性啱我做又得，又或者做翻上又得，時間性啱冇，咁就要睇下即係嚟緊星期1、2係行啲乜嘢俾你啦，係咪先？咁啊部署有時候喂一嘢星期1就懟咗落去呢度，咁你冇嘢做啊，你冇嘢好做㗎啦，你都唔知做啲乜嘢好嘅嘢，星期1懟咗落去，你都唔會 short，咁你係咪要 long？咁你咪要睇下冇係咪啲反應俾你可以先去 long 上去啊？冇反應你又 long 唔到，所以你會好無奈嘅，係好無奈。就好似上次咁 DXY 咁，星期1就懟咗落呢度，係講埋 DXY，星期日懟埋呢度，你冇咩好做，係啊，因為 target 就喺呢度。咁而家點咧？係啦，咁就講翻，喂，同上個禮拜講嘅一模一樣啦，就係會係呢啲位啦 ，target 會係呢啲位啦。咁就係我嘅期待，佢就係回咗喺呢度啊嘛。之後升翻上去嘛，咁 exactly 行咗呢個 pattern 啦。咁就即刻點解行到呢度停咧？你睇翻呢個係一個 swing point，好明顯嘅 swing point 就呢個完咗㗎啦。好明顯呢個 swing point 就呢個完咗㗎啦 ，daily swing point 係啦。咁就暫時個 target 就喺呢度啦。咁其實冇嘢好做㗎啦。你話點解唔 take out 呢啲 liquidity 啊？都唔係呢個都唔係一個 daily 嘅 swing point 係嘛？點解唔 take out 呢啲都唔係 daily swing point，所以唔好亂用啲 liquidity 啊，係咪先 key important liquidity 先好用啊？係你冇見到全部 swing point 都係 liquidity 係啊，有意義嘅 swing point 先係嘛？咁 that's why 佢一 take out 咗呢個 swing point 就即刻 boom 一聲俾咗啲 pair 反應你咯。Done，the work is done，the job is done，係咪啊？咁睇翻你睇個 weekly 嘅方向係乜？哎呀死啦！撳咗掣。哎呀，我 delete 咗啲嘢啊！冇啊！唔要啊！我唔要啊！我 delete 咗好多嘢喎，係咪啊？哎，有翻啦，係啦，有翻啦 ，OK。好，咁而家睇點啊？我係睇成 bearish 多啲咯。
呢個 hit 咗 Weekly 嘅 FVG 啦，之後收翻落嚟啊，收翻落嚟佢又唔係收得好低嘅，但係咁我覺得佢俾啲 indication 俾我，因為你睇呢皮嘢都係頂住咗，係啦，咁就呢度掂咗即刻落翻去，又俾我覺得係有機會佢係咁樣行嘅。而我現今都見唔到佢有啲任何嘅點講啊，係一個反轉啦。因為你 weekly 都未反轉 weekly 點反轉啫 ？weekly 你都冇任何 break of structure，你係呢皮嘢成皮嘢先逼到啊嘛。咁你睇下 daily 有冇 break of structure 咯 ？daily 就勉強有啲嘅，你呢度係逼咗嘅，勉強有啲嘅。所以佢呢度最後 daily 呢度抽翻上嚟咧，都未知佢想點嘅。咁可能係有機會再打上啲。如果星期一佢咁樣做啲咁嘅嘢，就會之後先又再星期一、星期二咁先再落，咁就會完美啲咯。因為呢度都見到個gap 嘅 gap 位嘅，呢個係 gap 位嘅。咁呢個 gap 位都係仲係會偏左手邊呢劈嘅嘢喺度嘅，所以都係繼續頂住嘅。咁我就會 likely 我覺得呢個 gap 位係有意義嘅。係啦，咁係去俾佢做個 short 嘅，咁就再睇星期一、星期二係咩反應啦。咁因為我都係lean towards 落多少少嘅，係啦，但係落嘅空間又唔多嘅，所以其實都好矛盾嘅。睇呢撇嘢咁呢個頂住晒，你落嘅空間唔多嘅，上空間又唔多，所以嘅最好咧就係等佢開盤咯。即係頭先上個禮拜最 likely 嘅 scenario 已經就係已經講咗俾你 take out 呢撇就係咁樣行噶啦。係啊，咁啊行咗，但係而家佢有咩方向？其實就我都係 long term 都係偏落嘅，咁但係佢而家 short term 佢想點行，我係暫時未知，所以唯有係等，希望佢會唔行我頭先所講嘅嘢啦。如果佢唔行我頭先所講嘅嘢，我就應該 DXY 就唔會掂佢。咁你咁嘅相應度睇翻啲邊個GPPV 啊、GU 同 EU 睇邊個好啲咯？好恒指。恒指係叻仔啦，係咪先？係咁喺度戳住上啦。咁其實佢喺戳住上嘅時候，你已經睇到有啲佢喺呢個位已經做咗 consolidation 之後逼翻出嚟㗎啦，之後逼咗啦。咁其實都 bullish 㗎啦。咁就喺呢啲位，因為我上次話我唔識睇嘅，咁其實係而家暫時嚟講係比較 bullish 多過 bearish 咯。咁你咪呢度一 consolidation，你咪等佢回咗喺呢度，你先好做咯。你先好做啦，係啦，唔回嘅話你就冇嘢好做咯。咁嚟緊又係一個月嘅一個 beginning of the week 啦。咁你希望都可以即係回一啲之後再打上去咁去咁做咯。咁如果配合埋美股都係向上嘅話，咁呢個就即係向上嘅 likelihood 就係都 OK 啦，唔錯啦，係咯。咁而最後如果你拉翻呢啲波段，我就眼肉眼睇拉翻啲波段，又係即係呢個回調係0.618，又係 consolidation 位，又或者705乜嘢都好啦。你中意用啲咩波段都好啦，都係差唔多呢啲位共鳴位係咪？咁又係啲前頂呢度一撇前頂位，咁呢度你中意用 order block 得，我話不得，咁呢有個 order block。係咪？咁其實都好明顯係想上去㗎啦。咁啊睇大家點樣回調去啲咩位先做啦，係咪？係啦，黃金講咗，全部都講晒啦。咁係咯，希望大家有個愉快嘅週末。咁啊，Happy Trading！我應該呢個禮拜冇機會做 trading，真係好忙，又要睇樓又成嗰啲咁嘅嘢，係啊。咁如果冇復盤嘅盤，亦都冇教學盤，即係希望大家係原諒下。OK，就咁先，thank you，拜拜。